愛情可以令人好快樂，亦都可以令人傷心欲絕。但無論開心定唔開心，人往往都會奮不顧身咁去嘗試愛情，直到自己無法自拔，粉身碎骨。佢哋咁樣做，只係為咗得到一線嘅快樂，得到佢哋自己想象中完美嘅愛情。情感咖啡室主持世聰。情感咖啡室第二集，珍惜。一個歷時89分鐘、價值274蚊嘅晚餐，一對男女戀人步出餐廳。阿偉食呢一餐飯食得好辛苦，因為佢用咗85分鐘嚟到喺度諗公司嗰份計劃書應該點樣寫。好在佢女朋友阿玲就一啲都冇發覺佢心不在焉。阿玲就同阿偉講，佢話其實而家都唔算太夜，你唔使送我返屋企啦，我自己返屋企啦。之後嗰日要即刻交計劃書嘅阿偉，佢聽到阿玲咁樣講，咁就即刻回答，佢話好啊，咁你小心啲咯，返屋企之後記住打電話俾我啊，拜拜。喺個時候，阿偉就即刻衝返屋企做埋佢要做嘅工作，佢一路都冇停，直至電話響起。喺個時候，佢望下鐘，原來嗰個時候已經係夜晚嘅3點幾啦。唔知邊個會咁夜打電話嚟呢？佢接咗個電話之後，原來係佢未來外母阿玲嘅媽咪，就好緊張咁樣話：我個女佢而家仲未返屋企啊！你哋頭先兩個唔係一齊去食飯嘅咩？佢去咗邊啊？佢而家點啊？我好驚啊！阿偉到嗰陣時候啱啱先醒起。阿玲之前話過返到屋企之後會打電話嚟到報平安嘅，但係而家已經去到夜深嘅2、3點啦，點解佢仲未返屋企嘅呢？阿偉忽然間心亂如麻，佢所以即刻就打電話去報警求助。去到警局嘅時候，個警員問佢：阿玲失蹤嘅時候，佢係着住啲咩衫噶？阿偉就話佢我諗唔起啊。個警員就話唔使緊張，你先放鬆一啲先。嗰陣時候佢失蹤嘅時候，佢係着住啲咩顏色噶？藍色、紅色。阿偉就話其實我食飯嘅時候呢，掛住諗嗰一份計劃書，一路食飯嘅時候都一路耷低頭，咁所以我睇唔到佢着啲咩衫啊。個警員又再問佢啦，咁佢髮型又係點樣噶？長髮、短髮？阿偉就話其實我同阿玲呢已經拍咗拖好多年噶啦，咁所以佢嗰啲嘢我一啲都記唔起啊。個警員又話：你唔係話佢係你女朋友嚟嘅咩？乜你最近好少見咩？點解你會連咩髮型你都唔記得噶？佢嗰陣時候有冇帶啲咩首飾啊？佢有冇帶啲咩手袋啊？唉，你點做人男朋友噶？喺嗰陣時候，阿偉無言以對。離開咗警局之後，阿偉佢忽然間覺得非常驚訝。驚訝嘅就係因為佢對佢自己嘅女朋友完全冇上過心。咁多年嚟，佢只係將愛情就變成咗一種嘅習慣，就連佢自己嘅女朋友都習以為常，已經
佢冇再將佢擺喺自己嘅心裏邊啦。已經過咗3日啦，而阿玲嘅消息仍然係音訊全無。喺呢3日，阿偉唔單止係擔心佢女朋友嘅安危，佢亦都不停同自己話：佢嘅頭髮、佢嘅衣着，我點會記唔起㗎？我一定要記翻起嚟。喺嗰一晚，阿偉經過咗一條非常之幽黑、灰暗嘅長街，佢竟然見到喺街尾，原來係阿玲啊！阿偉好開心，就即刻向佢跑，想緊緊咁擁抱佢。咁但係佢去到阿玲嘅面前，佢就改變主意，佢停低咗，咁跟住將佢嘅雙手就撳落佢女朋友嘅肩膊，佢就話：等一陣先，千祈唔好喐啊！你俾我睇清楚你啊！你俾我睇清楚你嘅頭髮，